我知道老豆，仲有阿媽，甚至連 Joyce 都話我有天分㗎。但我想聽你講啊，你老實話我聽啦，我到底有冇做廚師嘅天分？我初初學廚咧，係因為我跟住個廚房可以唔使捱肚餓。其實我學咗廚之後，啲人先開始話我有天分。睇你有幾想啦！如果你個心裏邊唔想嘅，就算你幾有，我想㗎，我想攞翻個牌匾翻嚟。想咪去做咯，就係咁簡單，唔使人教啦，係嘛？妖，我要人教㗎。我想你教我啊。其實我知自己都仲未掂嘅，冇諗過收徒弟嘅喎。除咗老豆，我都冇諗住拜其他人做師傅。做我徒弟咧，第一樣嘢要學係咩啊？你教我啊！就係點樣服侍你師傅啲臭脾氣，同我執翻晒啲嘢佢。係師傅。仲有啊，啲花啊淋下佢，抹下窗，洗下地，啊，洗埋廁所。唔使去到咁盡啊嘛。飲茶啊，菊姐。菊姐你放心啦，哈琴冇事嘅。阿哥，請飲師傅。師傅飲茶啊？你親仔都準備啲咩啊？師傅，你唔覺得自己好唔舒服嘅咩？唔會，好舒服啊！咁入廚房第一件事係咩啊？聽師傅話。翻去沖個涼先啦，成身濕立立。哦，係嘅，係師傅。行，師傅。你咪發燒啊？係啊，佢真係發燒，啊真係發燒。正話，我哋先係諗緊啊點樣踢下呢個鹹魚走噶嘛。而家師傅前師傅後，你玩咩啊？你真係發燒啊你！你唔記得咗啊？係佢令我哋輸咗場比賽，係幾屈辱啊！咪？我正話拜佢為師，梗係叫師傅噶啦。拜咪就係我拜你啦，係。你真係決定跟馬師傅學廚啊？我今次唔會3分鐘熱度噶啦，因為我已經下定決心咧，贏翻個牌匾。講得啱，咁先至係我哋江家嘅仔啊嘛！咁都唔使咁用力嘅阿媽。我用力啊，你上心啊，啱噶啦。好咯，如果老闆知道啊，你終於肯拎起心肝嚟到學廚啊，佢真係瞓低咗，都會趌翻起身嚟笑啊！唔係咁猛喎。咁我應該翻去裝翻支香俾老豆啦，順便通翻噶啦。咦，咁今次有哥哥咪縮沙縮得好抵咯？啊，咁都俾你幫佢兜到喎，你真係女生外向啊！哇！你當正佢嫁俾百里仙啊？差唔多啫，我哋生係百里仙嘅人，死都係百里仙嘅鬼啊嘛！如果唔係，點對得住老闆啫？薑同辣椒就切絲啦，蒜頭就做蒜蓉，洋葱咧就記住要使個把刀先至好切啊嘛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切到成顆眼淚，食落都覺得慘啊嘛。啱啦，巴閉啦嚇！仲有啲雞蛋啊，煎香佢做蛋絲啊！好晒啦，師傅。掂啊，隨時準備作戰。翻換套衫先啦。吓？今日唔使入廚房啦，我帶你學嘢。我又去學嘢，有關你事？你又知學咩咩？梗係煮嘢食啦。難道去游水咩？呢包咩嚟㗎？吞拿魚三文治。罐頭魚抌咗佢啦。哦。仲企喺度？去換衫啦，我同 Candy 唔等你㗎。我都話咗我得去㗎啦。去游水啊嘛。有哥哥啊，咁我哋真係去邊度啊？上船啦！馬師傅，隨便坐啊！好啊，唔該。坐喂。咁污糟，坐喺度啊？污咩糟啊？食海鮮嚟啲地方先有原始風味啊嘛！坐。但係食海鮮啊，百里仙大把有得食啦，使乜特登嚟到食啫？唔通呢度收埋咗鱘龍魚同娃娃魚？娃娃魚識喊嗰啲啊？睇下先。唔使聽啦，今日水哥食咩，我哋食咩。水哥乜水？都話明水哥啦，梗係水上人啦，漁民嚟㗎。馬師傅食得啦。好啊。唔該晒。慢慢食啊，馬師傅。唔該晒。會集班仔嚟啫喎，啲貴價魚拎晒市場賣啦。快！但我哋3個人夠唔夠㗎？所以咪要咁大碗飯咯。魚啲飯已經撈咗魚汁嘅。我覺得好鮮甜喎。
好多人食魚咧都中意用魚汁撈飯，因為啲精華喺晒度啊嘛。啊，呢個水哥都係外行啲啫，蒸魚啲豉油熟油都唔淋上面嘅。喂，你做咩？淋上咯。淋咩啫？呢個係水上人嘅食法嚟㗎，咁先叫識食魚啦。放翻低啦，點解啊？唔好俾啲豉油浸住條魚，咁你魚肉咧就唔會太鹹，亦都唔會霉，食到尾都唔會變色啊嘛。其實啲水上人成世對住個海，食咩海鮮係佢哋係至叻㗎啦。我特登帶你出嚟感受下、見識下㗎，明唔明啊？聽到未啊？第一堂師傅袋錢落你袋啊！ common sense 嚟嘅咋，師傅唔響我都識啦，阿師傅。啊，食嘢啊！嚟，百里鮮招牌菜煎封黃腳臘。哇，蝦頭你進步咗好多啊，成個大師傅咁，煮煎得好香啊！我同你講過啦，要鑊猛油慢，即係話要燒紅隻鑊，燒到出煙先好落油，再將啲熱嘅油倒咗佢，換啲凍嘅油上去，咁樣煎魚先唔會甩皮。你睇下，而家啲皮黐晒喺個筷子度，所以根本就未合格。而且一條魚而家水分太多，啲鮮味走晒，啲肉又唔夠實。煎魚咧係講求香口、乾身同鮮味，你呢條淨係得香口，又唔夠乾身，又唔夠鮮味。所以俾你味煎封黃腳臘失敗。蝦頭你第一次整已經算好好噶啦。師傅應該點整條魚先好食啊？你攞啲粗鹽嚟，越多越好。做煎封黃腳臘咧，最好就係揀呢啲10至12兩嘅細魚，漁民新鮮攞翻嚟嗰啲，劏乾淨、洗乾淨之後咧，就放喺鹽入邊醃大概3個鐘頭。排出多餘嘅水分，等啲肉實啲，鮮味亦都會濃縮咗。魚尾部分因為薄身，所以唔使食。咁樣醃法條魚咪變鹹魚？呢種係漁民嘅食法，叫鮮鹹魚。因為佢哋冇雪櫃，所以用呢種方法嚟保持魚嘅鮮味。你記住，因為佢係海魚，所以沖洗嘅時候要用鹹水，咁啲魚肉就唔會變質。明白啊，師傅？咁你等條魚醃好之後再煎一次啊！我做你助手啊！咁鬼論盡，你出發先啦。跟我嚟啊！嗱，我陣間再幫你搽啲湯火膏，好快係冇事啦。以後小心啲啊嘛。唉，林落場呢啲時間係最無聊噶啦，又冇客又唔走得，個個成尊佛咁仲喺度啊！要走咪走先咯，唔好諗多結界好唔好啊？好煩啊你！做乜啫？我而家踩親你條尾咩？信兩句都唔得啊！食合頭啊，以形補形啊，你啲男人啱啊！咩啊？我今日使乜食呢啲嘢啊？啊，我唔知幾猛啊！食合桃係咁先啦。喂，如果你真係猛嘅，幾時掟翻件型仔出嚟俾我哋玩下？你話你咪玩嘢嚟啊？生兒育女啊，要順其自然啊，不能勉強啊。係咯，陳叔啊，順其自然有同順其自然冇好大分別嘅喎。阿祖哥嗬，嗱，豬泥腸你咪易交打嚟㗎你啊！嗱，燥到眼火都嚟啦。嘈啲。琴晚阿嫂唔睬你，唔係，佢咁唔睬我，陰佢。好心你啦，又唔係7老80咁後擒上生仔。老婆儲翻嚟咧就我嚟生仔嘅，唔係真係喺度變黃嘅。我話你聽。你哋啲男人真係好乞人憎嘅，成日當女人咧就生仔機器。喂，尤其是嗰個啊。咁多位，咁多位，咁多位，真係喎。啊，敏叔個鼻啊真係靈啦！啊，知咪薑醋咯，專登攞嚟派街坊㗎。多謝晒，公真係多仔公啊！年頭就派紅雞蛋，年尾就派薑醋。你呢啲副生仔機認真巴閉啊！老婆爭氣啫，整碗先。嗱，呢啲咧薑醋就啱我哋啲靚女，合桃啱你，以形補形啊你。嗱你咪再講啊！我好猛噶，我唔係唔得噶，時間未到啫。嗱，唔係咁嘅意思喎，你唔好咁燥啊！嗱，祖哥，唔好話我人嚟啊！得唔得呢下嘢咧？你兩公婆先知嘅啫。但係你話生仔咧，大有個人板喺度，你請教下人，或者有生仔秘方咧。生仔咧
我係曉嘅。嗱，不過有樣嘢咧想問問你，我哋公湊仔我就真係唔係好明啊，即係以防萬一我都要問定你先。你未生仔，可能咩人湊仔你啫？得我啊，未學行你先落你酒。我嚟食姜啊！你點啊？真教招俾佢。好，嚟，走。真係點啊，屌哥？喂，不過湊仔呢樣嘢咧，問我老婆多過啱問我喎。冇得生，又何來有得湊咧？嚇！喂，講時講啊，你上次教我嗰個倒樹衝咧，我老婆係咁倒咁都唔見有效啊！倒樹衝係增加血液循環嘅啫，關生仔咩事啫？唉，你又講啲唔講啲㗎？你上次講清楚啊嘛，我老婆爭啲嚟斷頸啊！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仲係啲橋啊！啊，有個辦法，我覺得幾靈強㗎。咁講啦，快啲啦！好簡單嘅啫，3個字，日頭做。老公咪去村仔日頭下嘅咩？喂，你呢度做咩？你而家有咩做？差唔多去買餸噶啦，係咯，今晚出去食啲咩啊？想食咩？翻屋企慢慢諗啊！喂，翻屋企仲早喎。就係趁日頭啊嘛！頭先多仔公話，佢最後嗰2個仔咧，都係佢哋兩公婆喺日頭嘅時候打出嚟嘅。黐線嘅咩？日光日白，唉！咁你想唔想同你老公生翻個慈姑定先？想噶嘛？多仔公都得，有乜理由我哋兩公婆唔得咧？係咪？得。